Hello，大家好。咁啊，嚟到第四個工作日啦。咁呢個日子呢，就即係純粹對我自己先有意義嘅啫。咁啊，對你哋嚟講呢，就應該冇任何意義嘅。如果你諗住用呢個日子去同你師傅去雕，你話喂，呢個有網上面啲人做兩日時間就搞掂噶咯喎。咁但係你點解要我收我6日錢呢？咁你大家都要明白，即係我呢個係2日係成本嚟嘅。咁人哋如果做家私都要賺錢噶嘛，開公司都要交租噶嘛，咁啊仲有燈油火蠟嗰啲就大家明白啦。咁因此，如果你唔想俾人用粗口問候嘅話呢，你就千祈唔好話你喺網上面睇人哋做，係用呢個時間就完成噶咯。咁啊好啦，入翻正題啦。咁啊其實今日就係會做呢個中間嘅地櫃啦。咁呢個4號嘅櫃呢，其實就係愛嚟俾電磁爐同埋俾個蒸焗爐用嘅一個櫃嚟嘅。咁呢個櫃最麻煩嘅地方呢，就係佢嗰個空間呢，要擺電磁爐啦，咁又要擺蒸焗爐啦。咁其實喺個底嗰度仲有一條去水喉會橫過嘅。咁當然大家可能會諗，唔係啊，其實呢個高度都仲可以擺到好多嘢喎。咁但係千祈唔好忘記下，擺呢啲爐具最重要嘅地方就係佢有散熱空間。如果你諗住將佢哋冚全部搭埋一齊嘅話呢，佢哋散熱空間唔夠嘅話呢，咁就會影響到使用嘅時候，嗰個爐具嘅安全性啦，咁啊同埋佢哋個壽命啊，咁因此呢，就大家一定要注意呢個空間散熱空間呢一個問題啦。咁首先第一步當然就係開料先啦。咁開料咁同樣地啦，咁8尺板通常我而家都係喺地下開噶啦。咁我就冇辦法喺我嗰張迷你嘅功夫台上邊處理嘅。咁而喺開料嘅時候啦，我覺得反覆度尺覆尺呢個係最重要嘅，因為太多次試過呢，就即係度錯咗少少啦。咁然後出到嚟嗰件成品係唔啱啊！咁當然啦，有啲情況可能你就算唔啱都可以補救嘅，未必割眼嘅或者咁，但係有啲呢，錯咗之後呢，就真係完全錯晒，就重新再做過。唔係未試過，咁我本人都試過一啲，即係做一啲小型嘅木工嘅玩意嘅時候呢，係做錯咗嘅。咁啊，翻到屋企發覺，咦，點解咁大嚿嘅？完全係睇錯晒尺寸。咁因此呢，有陣時就小心啲，咁係有着數嘅。咁另外啦，開完啲料之後呢，通常呢，佢哋就啲邊位會有啲木刺嗰啲嘢啦。咁冇所謂，任何時間，只要你喺裝之前，咁啊揾個砂紙餅磨一磨佢啦。咁啊等佢唔好有啲有啲木刺影響到組裝嘅過程，咁就 OK 噶啦。咁裝嘅時候就用釘槍啦，咁我通常都係而家都係釘槍噶啦。咁啊打釘係一個配合一個膠水係一個最快同埋最簡便嘅方法。咁啊沒有其他噶啦。咁除非你話你係做一啲超高級家具，你要入榫嗰啲呢，呢度就唔係我講嘅嘢嚟嘅。咁喺畫面裏邊啦，大家可能會見到，咦，點解好似個板唔係齊厚嘅呢？咁點解有啲好似短少少嘅呢？嗰個到底係咩部分呢？其實嗰個呢，就係一個喺櫃後邊愛嚟通氣嘅氣道嚟嘅。咁啊唔好睇小佢，可能咧只係1-2寸嘅空間啊。咁通常喺你買爐具嘅時候，佢就會話俾你聽，喺你櫃後面最少要預留幾多嘅面積嘅通氣空間。咁你只要符合到嗰個空間嘅話呢，就可以噶啦。安裝嘅過程裏邊呢，咁就會畫咗一啲線去表明佢係搽膠水啊，佢係打釘啊，佢嘅尺寸啊，佢嘅方向啊。咁呢啲都冇乜所謂嘅，最緊要你係肯定到嗰件板嘅用途係點一樣，係唔會見光嘅話呢，咁就冇乜所謂啦。咁就算有啲可能就算係見光都好啦，你會黐防火板，又或者你會有一啲好深嘅顏色嘅油落去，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否則的話呢，你可能就要透過即係黐貼紙啊，貼啲皺紋紙落去，然之後喺皺紋紙上面寫啦。咁所以呢，你唔好見我好似有陣時我又寫喺個櫃上邊，咁但係有陣時呢，我又黏貼紙咁樣。釘裝嘅過程裏邊啦，咁我覺得有3件事係要重複不停咁去做嘅，咁同埋而且做嘅
時機呢，就係越快越好啊！咁首先就係開完板之後啦，邊位會有啲木刺啦，咁嗰啲木刺盡早處理就最好啦。咁嗰啲木刺呢，通常睇落好似冇乜傷害咁啊，但係有陣時你唔知幾時呢，你去攞嗰塊板嘅時候，唔知點解佢就會插入你啲手指嗰度，咁所以呢，嗰啲木刺其實就非常之討厭。養成一個習慣就係開完料見到有就揾個砂紙餅磨咗佢就最好啦。咁第二點我成日做嘅就係嗰啲膠水啦。通常呢，喺個板與板之間組合完打完釘之後呢，就必定有膠水會擠出嚟嘅。咁除非如果你話你冇喎，次次我都冇擠出嚟喎，咁就你係搽唔夠膠水，你唔係冇膠水啊。咁所以咧，每次啲膠水擠出嚟嘅時候咧，就立即揾個濕布抹咗佢，就唔好諗住話，我釘起一次過抹啦，因為嗰啲膠水其實佢表面都乾得幾快嘅。咁乾咗之後咧，一嚿嚿咧，咁都唔係咁好處理嘅。就算佢未乾透，佢都係結撻撻一嚿嚿一劈劈咁樣咧，就唔係幾好搞嘅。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度尺啦。咁我覺得度尺呢一樣嘢咧，就即係呢一樣係一個，因為我即係踩得屎多啦，叫做。有陣時即係你睇漏眼咧，就唔知點解會喺某個位嗰度咧就搞衰咗、搞禍咗。咁所以每次喺釘完一個釘之後咧，組建起一個初步嘅結構之後咧，我一定係要覆一覆尺，咁先至打齊啲釘嘅。接住落嚟咧，就要喺個櫃面嗰度開個長方形嘅窿，就愛嚟放呢個電磁爐啦。咁開呢個窿呢，就個位置就睇下你個櫃嘅深度到底有幾多啦。咁譬如你個深度夠深嘅話，好似我咁呢，我覺得太深啦。咁我會喺嗰個爐嘅後邊呢，就靠牆嗰邊呢就留多啲嘅，咁反而出邊就會留少啲。咁就令到你用嗰個煎 pan 啊或者鑊嘅時候，你就唔會話懟到好深，你先至可以揸到個柄啦。咁亦都後邊預留嘅位置，令到你可以擺多兩支油啊、豉油啊嗰啲咁嘅嘢啦，就仲有個空間喺度。咁大家唔知有冇即係留意到啦？我發覺我呢支鋸其實係一支紅 M 嘅鋸嚟嘅，就唔係我之前嘅用開我自己嗰支呢，就係大油嚟嘅。咁呢個呢，就純粹係因為我當其時其實應該係喺屋企同埋喺工場兩邊走喎，咁變咗我就用咗呢支係公司嘅。咁當然啦，題外話啦，紅 M 係真係好用啲嘅。咁但係亦都實話實說啦，我自己俾錢買嘅大油係真係平啲嘅。咁呢個窿呢，由於騎住咗中間嗰兩件板啦，咁啊真係非常之唔好開嘅呢個窿。咁可能有啲網友都會詫異點解呢個櫃做到咁嘅樣呢？咁當然咧，做櫃嘅方式有好多，你可以做到唔會咁樣交疊埋一齊，咁你就唔會開到一個咁岩巉嘅窿。咁但係喺製作上我都考慮過㗎啦，即係如果你譬如分開上邊個闊度就係上邊個爐嘅闊度，下邊個蒸焗爐又係蒸焗爐嘅闊度，咁變咗喺個櫃面第時你要開門嘅時候，喺設計上又麻煩啲啦。咁喺製作上你又要分多幾段板啦，咁喺個受力嘅情況又唔理想啦。咁因此喺好多考慮嘅情況底下，我決定最終都係要咁樣做係最好嘅。咁嚟到呢度呢，同大家輕輕講解下啦。咁其實就我而家整好咗呢一個櫃之後呢，我放咗幾條木喺度呢。其實呢幾條木呢，就係代表將來嗰個台面嘅高度嚟嘅。咁將來呢個台面呢，會係一啲實木條啦，或者靚啲嘅木條啦。咁佢攞嚟作為一個正式嘅台面咁樣去使用啦。咁同大家睇下呢一個爐啦。咁啊，將來擺咗落去大約就係咁嘅外貌啦。咁呢度呢，佢原廠就話要有20cm 嘅空間。咁我唔知係佢印錯定係乜嘢啦。咁但係呢度冇啦，肯定得10cm 嘅啫。咁所以喺呢個空間比較窄嘅情況底下呢，我就會喺最底呢一格呢，就加啲外置嘅風扇，就抽啲風出嚟嘅。咁啊，令到佢喺後邊呢有一個強制嘅對流風。咁我喺下低呢就會抽出去。咁啲風當喺呢個爐呢度呢吹出嚟嘅時候啦，咁大家見到啦，咁我已經預留咗一個空間喺度，令到嗰啲風呢可以排出嚟嘅時候呢，透過前邊嘅拍葉就將嗰個風呢喺背脊呢度
抽到下低嗰度出去，就好似有一個小型嘅煙通咁啦，就幫助佢排走一啲熱氣嘅。咁跟住而家做好嘅櫃呢，我就會由3層油啦，咁配合翻上次嗰個櫃嘅軌跡啦，都係唔會黐防火板嘅。咁因為黐防火板就一來成本會比較高啦，時間會比較多啦。咁同埋我都係覺得，如果冇咩特別必要嘅呢，我就唔想特別嘥一啲時間同成本落去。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自己係一個要求高嘅人呢，當然係黐防火板係一個更好嘅選擇啦。咁但係我就比較孤寒少少嘅，咁我覺得即係冇乜必要花錢落去嘅地方，我都係想慳到嘅就盡量慳啦。嚟到第5日嘅工作天啦，咁首先同大家開箱睇下呢個美的嘅8合1蒸焗爐啦。咁呢個8合1蒸焗爐呢，就係一個喺香港沒有發售嘅型號嚟嘅。咁因此，就算大家知道美的喺香港都算係有少少名氣嘅品牌都好啦，咁你都唔會揾得到可以同你維修嘅代理噶啦。咁即係話呢，呢啲喺國內買嘅電器，你有乜衣鬱壞咗嘅話，就肯定要攞翻去大陸先至可以整得到嘅。咁因此呢個亦都係大家成日講啊，即係到底買大陸嘅電器係咪即係樣樣都好呢？咁呢個就即係見仁見智啦。咁而我選擇呢一部機嘅原因呢，就在於我喺我想要嘅最細嘅尺寸嘅8合1蒸焗爐呢，就即係全香港只係得一個品牌，咁啊一個型號啱我用嘅啫。咁啊喺好巧合嘅情況底下呢，我發現原來大陸都有一隻型號係同我喺香港睇嗰隻型號相接近嘅喎。咁而且呢，就佢個機身仲會再細，即係個深度呢會再細10個 mm 啦。咁同埋個價錢呢，就只係大約一半。咁好彩嘅地方就係我覺得佢嗰個顏值亦都唔係太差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我一開始設計嘅時候，我都係想要一啲深色，最好唔係黑色，但係深色嘅機身啊，或者係啲機器啊，咁能夠令到我成個配搭會好啲啦。而呢部機呢，係一個深灰色嘅面板啊，我覺得簡直佢係直頭係完全啱晒我嘅心意啊！即係比起香港嗰個型號嗰個係黑色面板呢，咁呢個面板又再靚啲。咁結果喺平啲、靚啲、短啲3重優勢底下呢，我最終都係決定冒險就用一用呢一部即係國內嘅電器啦。咁當然啦，我成日都係講啦，即係理性消費，邊樣啱就買邊樣，我就冇話一定係要買大陸或者係買香港，即係又或者死都要最平，又或者要死都要買大陸嘢、淘寶嘢，咁我都冇呢啲咁嘅諗法嘅，純粹邊樣啱就買邊樣。咁而家開咗箱之後啦，套落去個櫃嗰度望一望啦。其實之前喺製作嘅時候咧，好在乎就係佢個內籠啊，佢要求我個內籠係好似唔知我印象中，譬如話53 cm， 我好印象深刻就係我一定要做足嗰個尺寸俾佢。咁因此咧，我就太過在意個裏邊嘅空間，咁變咗咧部機一拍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佢左右兩邊咧就成個櫃嘅邊位就完全俾部機嘅面板遮住咗。咁呢個唔好處就在於喺我設計嘅時候呢，我係諗住側邊嗰隻細門呢係會有條邊冚住個櫃嘅。咁但係而家呢條邊呢就俾成部機冚住咗啦，即係我冇咗嗰條邊，我就嗰個門呢就冇位冚啊，冇半條嗰啲櫃邊可以俾我隻門冚埋去。咁因此呢，呢啲正正就係喺你設計嘅時候諗都諗唔到啊。咁同埋大家睇到而家呢條底頂邊都係啊，成條邊就見晒光，咁但係左右兩邊呢就冇晒。再行去後邊睇埋佢嗰個空間啦，其實頂同埋底嗰塊底板咧都有少少過長啊。咁我咧後續亦都會將呢兩塊底板咧就鋸短少少啦，咁啊令到佢後邊透氣嗰條走廊咧就會再多啲嘅空間。咁其實呢啲講到尾啦，都係呢啲嵌入式嘅電器最麻煩嘅地方。無論係嵌入式嘅蒸焗爐啊、洗碗機啊、雪櫃啊，好多時就算揸住個尺寸咧，
都有出問題嘅機會，即係大家可能喺網上邊睇唔少爭拗嘅地方都係呢啲啦，即係明明都睇晒圖，俾晒尺寸你啦，咁點解有陣時又擺唔到落去，有陣時擺落去又唔對得花，唔對到啲線，又或者仲漏啦，咁因此呢，我點解我會一早就已經訂好晒啲機器翻嚟？去到最後喺我裝嘅時候呢，就一定唔會喺現場嘅，而係喺呢個工場裏邊將所有嘢搞好晒，咁我先至會攞翻去屋企嗰度裝。第一時間呢，就首先要補翻件側板俾佢先啦。咁因為呢件側板嘅重要性，除咗俾個蒸焗爐有翻條邊之外呢，你見到呢條咁嘅通風嘅冚呢，亦都太長，係側邊冇嘢冚嘅，所以就要將左右兩邊呢就加翻闊少少啦。咁大家見到我攞咗一條好長嘅木，咁佢個闊度呢，大約就係闊過個門鉸咁就 OK 嘅啦。咁如果有啲再深少少嘅木，咪大塊啲咯。咁細塊啲嘅，亦都冇乜所謂。咁有冇防火板，亦都冇乜所謂啊。呢塊板純粹係作一個填充嘅作用，大家就唔使太多心就話，點解有塊白色有邊，又另外一邊又冇白色嘅呢？即係呢啲完全就冇咩重要性噶啦。咁啊，裁好塊板鋸翻噏，就攝翻落去嗰邊，然後搽膠水釘翻，就填充翻呢個櫃嘅闊度，咁就係咁多啦。跟住我就會將嗰條封邊條連落去呢個加厚咗嘅邊位嗰度噶啦。咁但係封邊條嘅闊度都不及呢個而家個櫃嘅闊度啊。咁所以呢，就肯定遮唔晒嘅。咁我就只係會連咗喺嗰個見光嘅地方。咁唔見光嘅就是但啦，我唔理佢噶啦。咁喺黐嘅過程就係首先即係裁啱咗條封邊條啦，咁然後就兩邊搽晒納士德膠水之後呢，就等佢表面摸落去有少少乾乾地，但係又唔係濕濕地嘅狀態，約莫10分鐘左右嘅時間呢，咁就可以將佢兩邊用力加壓貼合噶啦。咁由於而家呢條邊呢，就仲比我嗰條封邊條更粗啦，我就唔需要再任何切割嘅動作，咁我就直接可以呢，就將嗰個8合1嘅蒸焗爐放埋去睇一睇個效果啦。咁而家大家可以喺畫面見到呢，左右兩邊都會有翻3分嘅位置出嚟，咁啊令到時左右兩邊有隻細門呢，就有個位可以俾佢冚落去。咁因為我成個櫃嘅設計嘅方向，啲櫃門都係冚面嘅，咁所以呢個亦都唔可以冇咗條邊，咁我先至要咁樣做嘅啫。咁我呢就會整2個通風冚嘅，咁一個上邊一個下邊啦。咁其實有啲出邊嘅設計通常都係一個頂嘅通風冚就算數噶啦。咁因為熱空氣向上升啦，有一個頂出風，其實就佢哋都話夠。咁但係我自己唔知呢，我可能我自己做冷氣行業啦，咁我對於嗰啲通風嗰啲系統各樣呢，就比較敏感啲嘅，咁所以我會用呢一個上下都有通風口嘅設計啦。咁因為始終空氣都要有入有出嘅地方。咁如果單純一個係俾佢啲熱風滲出嚟咧，我擔心會唔夠。咁所以我就會用底頂呢個方法。咁呢個2個嘅通風冚呢，其實就等於係整2個木框，咁然後將個金屬冚呢就冚落去中間嗰個位，就唔講得上係咩靚嘅製作啦。總之都係將啲木材，將啲好窄嘅木材呢就填滿晒成個好窄嘅空間。咁因此呢，我就只係黐啲防火嘅封邊條啦，唔係用防火板啦，就咁黐啲封邊條落去。咁啊，個顏色同周邊嘅木好接近，咁就算啦。當然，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挑剔嘅話，其實喺正面去用呢封邊條就唔係咁靚嘅。咁但係呢，就由於我覺得佢見光嘅部分又唔多啦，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去處理啦。咁由於呢個框呢，其實都係一個裝飾嘅作用啊。咁實際上佢唔係一個經常會開關嘅門。咁個框我都係搽啲納士德膠水，咁啊然後打口釘，跟住就4邊都係黏晒嗰啲封邊條，包括表面我都係用封邊條去黏嘅。咁個表達上面我唔知道你明唔明白啦。咁其實個表面呢，因為我本身其實係有另外一隻有花紋嘅防火板啊。咁如果用嗰隻防火板會靚啲，但係呢，由於呢啲咁窄嘅條呢，你要特登去開條嗰啲防火板嘅條，就其實
比較辛苦比較難嘅，咁我就懶啦，咁我見佢啲顏色其實差唔多啦，咁所以我就直接用封邊條就用咗喺表面嗰度嘅。咁啊雖然個顏色就唔係好覺嘅，唔係好覺眼嘅，咁但係如果你去細心睇就會發覺成組櫃似乎個表面都冇一個木紋嘅花色喺度啊，咁同左右咧就有少少唔同。咁當然呢個係我同你講，你就會望得到啦。咁如果純粹係單純咁樣，你即係立一眼嘅話咧，你就未必睇到有啲咩唔妥嘅地方。咁好似而家咁，大家畫面見到啦，咁啊側邊封邊條同正面都係封邊條連落去咧，成個框嘅顏色係一致嘅。咁但係只不過表面嗰啲花紋嘅紋路咧就同左右兩邊就唔配襯啊。咁但係就呢個都係冇所謂啦，因為我始終覺得呢一組櫃有少少特別嘅，佢係好似係一組功能性嘅櫃嚟嘅。咁啊上有電磁爐，中間有焗爐，咁啊上下呢個出氣口咧都係一個功能性嘅部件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組成組可以當係一組特別啲嘅安排，我亦都覺得係冇問題嘅。咁同埋另外啦，其實出邊嗰啲坊間做家私嗰啲咧，通常其實喺表面咧留幾條罅仔，咁就已經可以當係一個電磁爐或者當埋係一個焗爐嘅散熱位啊。咁我覺得就未必有錯嘅，咁只不過就肯定唔符合嗰個電磁爐或者蒸焗爐嘅廠家嘅要求嘅啫。咁當然啦，廠家喺說明書上面嘅要求係一個最理想嘅情況。如果大家跟唔到嘅話，亦都未必係一件好壞嘅事嚟嘅。咁就以我自己為例啦，咁我雖然我整嘅時候我諗定，如果必要時我甚至乎會加埋電子嘅風扇去幫助散熱啊。咁但係實際上我已經使用咗幾個月啦，喺我而家剪緊片嘅呢個時間，呢一組咁嘅煮食用具呢嘅配搭啦，我同時間兩個爐一齊用啦，其實亦都冇發現話有一啲好熱嘅風攻咗出嚟啊。咁所以實際上佢哋操作嘅時候嗰個溫度比我想象中呢仲要再低啲。咁因此呢，我材料係買咗嘅，嗰啲電子風扇啊，各樣嘅開關掣啊、設備啊、電線我全部都買齊晒噶啦。咁但係就未必會加落去啦。咁除非你話可能即係如果你話即係大家好想知道嘅話，咁可能我咪會有機會有時間做好晒所有嘢之後呢，就再整埋佢俾大家睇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嗰一組所謂散熱嘅協助嘅系統呢，就真係可有可無啊。咁因此就嗰個就暫時就唔發表住啦，暫時當我唔會發表住啦。咁遲啲就再睇下有冇機會啦。咁畫面嚟到呢度啦，其實大家見到啦，我呢個冚呢就係裝3個磁石鎖呢，就咁將個面冚呢就攝軌住鎖就算數噶啦。咁下邊嗰層呢得2個左右添，直頭冇3個啊。咁只要能夠即係攝住個位啦，佢唔喐啦，基本上嚟講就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啦。咁原本喺本身嘅設計上邊嚟嗰度講呢，我就係諗住連呢個位我都係會裝門鉸。咁但係實在發覺當成個櫃組合做好咗出嚟之後呢，其實上下邊位呢根本就窄到你要裝個門鉸都困難嘅。咁所以我最後先至選擇咗用磁力鎖。不過用磁力鎖嘅效果我覺得都好好啊，因為佢都黐到好實，而當喺一個唔經常要開嘅情況底下呢，就其實都冇乜所謂啦。呢個磁石鎖都係 OK 嘅。開頭啦，我諗住呢個櫃個體積會比較細啲啦，所以完成嘅速度會比較快啊。咁但係實際上呢，由於佢係一個不規則形狀嘅櫃身啦，再加埋呢啲不規則嘅櫃門啦，結果所花嘅時間其實係都搞咗成2日，而且做起上嚟仲覺得係綁手綁腳啊。但係總算係叫做完成咗呢個部分啦。今次個影片暫時咧就喺呢度結束先啦。下次就會同大家睇埋左手邊洗手盤嗰邊個櫃嘅製作噶啦。今次嘅影片咧就到呢度先。遲啲再見啦，拜拜。